呢邊咧就係香港人最中意出嚟購物嘅地方，山姆會員店啊嚇。去到我哋呢個樓盤咧9分鐘啊，你話方唔方便？香港、澳門嘅朋友仔睇過嚟，你身邊係咪好多朋友都喺我哋坦洲呢邊買咗樓呢？嗱，今日我同大家講呢個樓盤呢，就位於我哋中山同埋珠海嘅交匯處，就喺我哋嘅明珠站啊，明珠輕軌站旁邊嘅啫嚇，同我哋珠海隔咗800米，你話近唔近啦嚇？點解咁多人中意喺我哋坦洲呢邊買樓呢？去到我哋嘅山姆啊，同埋我哋嘅華發商都呢邊呢，講緊都係10分鐘車程嘅咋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呢個小區呢，佔地係16萬平方米啊！成個小區分為3期建設嘅。呢個小區呢，泳池啦，同埋我哋嘅環形跑步啦、兒童設施啦，仲有嗰啲網球場啊、羽毛球場啊，啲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嚇。咁依家我哋賣緊嘅咧就係3期呢邊嘅，3期呢邊嘅話咧前面個34、35、33棟呢邊已經賣齊㗎啦啊！我哋依家賣緊嘅係30棟嗰邊嘅，咁30棟嗰邊依家仲有咩戶型咧？我帶你大家睇睇先。嗱，點解我要推30棟呢邊咧？30棟呢邊依家整體嚟講仲有120平方呢個戶型咧，就差唔多賣晒㗎啦嚇。依家開發商咧就攞呢個戶型攞嚟做特價清盤啦嚇。我哋呢邊你睇下33、34、35棟基本上全部賣晒啦嚇。如果要稍微高價少少買嘅話咧，31棟仲係好多貨嘅嚇。我哋去洋品間帶大家睇一睇。嗱，喺我哋小區門口咧就有港珠澳直達嘅巴士停喺度㗎嚇。過去香港、澳門嘅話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過到嚟呢個小區嘅話咧，呢個小區整體環境係非常之 OK 嘅嚇。管理都係 OK 嘅，3蚊雞1平方嘅管理費啫嚇。我哋過去游泳池啊嗰邊去睇一睇啊，睇到依家係非常之多人喺度游緊水嘅嚇。旁邊呢邊咧就係珠海啦，睇到嘛？對面嗰個樓盤賣緊2萬幾3萬蚊1平方，我哋呢個樓盤咧1萬蚊出頭就可以攞低啦嚇。走，我哋繼續過去睇睇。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呢邊啦，呢間呢係120平方，即係1300尺啊，做咗個4房設計嘅。咁入門右手邊呢間房呢係全贈送面積嘅喎，可以做一間兒童房啦，或者書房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，陽台嗰邊呢係朝南向嘅，望返我哋園林小區。咁我哋呢個陽台呢係有一半面積係贈送俾你嘅。所以顯得我哋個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睇翻我哋餐廳呢邊咧，擺張10個人嘅圓台咧都係非常之 OK 噶。廚房可以睇到嘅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噶啦嚇，仲帶一個生活陽台俾到你嘅。我哋過去睇一睇我哋嘅休息區先嚇。咁呢邊咧仲有3間房嘅，呢間係第2間房嚇。咁第2間房擺張1.5米嘅床咋，加埋個衣櫃。空間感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啦嚇，咁洗手間呢邊嘅話呢，都係交樓標準噶啦嚇，乾濕分離嘅。咁第3間房呢可以做間兒童房啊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，空間感都係 OK 嘅。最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嚇，咁主人房呢邊嘅話呢，飄窗呢邊都係贈送俾你嘅嚇，顯得個空間感呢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喎嚇。最後睇睇我哋嘅衛生間呢邊先，主人房嘅衛生間香港、澳門嘅朋友仔，如果想喺中山坦洲呢邊揾一套性價比高嘅，又要大型社區啦，又要交通便利啦，生活配套又要完善嘅啦，咁你又要嗱嗱聲揾我，我帶你現場體驗一下。